我覺得內地都會啊，為咗谷一谷個經濟咧，一定係推推啲內銷，咁好似香港咁都係推一啲嘅消費券啦，咁見到刺激翻個經濟。咁內地咧已經係實行咗啲類似嘅消費券嘅。嗱，之後我覺得咧，內地都有推出唔同嘅一啲嘅政策咧，利好翻成個經濟。咁冇辦法啦，咁經濟數據咁差，咁一定係率先咧，可能有一啲嘅板塊咧會率先會推出。咁嚟之前啊，講一啲汽車嘅銷售，無論係個新能源汽車同埋傳統嘅燃油汽車咧，佢都想谷一谷嘅。咁見到啦，之前減咗嗰個購置税之後咧，我覺得咧汽車股咧可以咧率先咧可以睇好少少嘅。咁點解啊？因為咧其實咧汽車嘅銷售咧佔整體嘅一個即係 GDP 嘅支出咧，其實大概10% 左右。咁所以啦，其實個比例咧係比較高少少嘅。咁你見到好多即係內地嘅民眾咧都中意啊買車嘅。咁所以其實咧汽車嘅銷售咧喺內地嚟講咧都比較重要嘅一環啦。咁見到啦，其實4、5月咧佢哋個消費咧即係喺個汽車個銷量嚟講係非常之疲弱嘅。咁你見到啊？無論係吉利啊、上汽啊、廣汽啊、長城汽車呢一類型嘅一啲嘅汽車銷售都唔係咁好，係只有即係比亞迪咧叫做啦，可以持平，可以營業咧都可以銷售到大概咧10萬架左右嘅，即係每一個月啊。咁所以講咧，好多嘅一啲嘅受到個疫情影響，無論啦喺個銷售點，甚至係個製造方面嘅製造鏈，即係嗰個產業鏈嗰度咧，其實咧都受到一定程度嘅影響噶。咁所以我認為咧，佢減咗購置税之後，喺6月份咧，其實咧都可以繼續將嘢做喎。咁因為啦，你5月、4月冇買到啲人，咪谷翻去6月、7月買咯。咁同埋金九銀十咧都會啦，有利汽車嘅銷售。因為咧，其實依家咧就係下半年嚟講咧，都係一個銷售嘅旺季嚟嘅。咁所以咧，汽車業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住咧，可能會率先咧，真係啦，利好少少啦。咁除此之外，一啲內需股咧，其實咧都可以，大家咧可以即係重點留意。咁之前啲內需又跌得好慘嘅，李寧啊、安踏啊、特步啊呢一類嘅內需股，又走得比較差少少嘅。咁所以嚟講咧，其實咧有機會咧，其實咧呢一類嘅消費嘅一啲嘅股，即係一啲嘅板塊咧，其實有機會咧就會受惠於即係內地可能有一啲嘅新嘅措施推出咧，而刺激翻成個經濟。咁其實一定會啊，佢差唔多一定會咧，佢哋咧喺呢個板塊嗰度，即係目標就係呢個板塊先可以復翻個經濟上去啦。咁所以啊，呢一類嘅板塊即係內需同埋汽車啊呢一類嘅板塊係率先可以睇好多少少嘅。咁想跟進下你話，如果話即係汽車，好似又係比亞迪啊，或者部分一啲汽車股，其實近期都即係抽升咗唔少上嚟啦。如果話真係冇貨要部署嘅話，你會點樣建議咧？比亚迪咧最近咧就升超过咧，就去到就低位205蚊呢个位置咧，就去到几多钱啊？去到咧接近咧，就系超过成300蚊。咁最近系有少少回落嘅。咁啊有传咧，内地一啲嘅券商咧，其实啦，佢哋咧对于比亚迪嗰个调低咗，佢哋孖展个比例去到零嘅。咁有機會啦，就係因為咁樣情況咧，出現咗咧一啲斬倉嘅小部分嘅斬倉潮啦，咁去翻290零蚊呢啲位置，咁對佢基本因素啊，其實對佢哋嘅前景咧，仍然都未受任何影響嘅。咁所以嚟講咧，而家咧都係挨住300蚊呢啲位置，嗱可以咧部署翻大概喺條10天移動平均線買。咁相對嚟講，你話會唔會跌到去翻即係270零蚊呢啲即係位置咧，其實都比較難少，因為啦，嗱汽車已經講過之前。佢都保持一個強勢嘅一個走勢嘅，要去翻一啲咁嘅低嘅位置係比較難少少。佢由低位之前，因為個長沙事件啦，由205蚊啦，上升到反反覆覆去到咧300蚊啦。啊，如果係回調嘅話咧，就一早就應該回調咗高位咁超買嘅一隻股票啊，咁去翻300零蚊，你升幅咧超過成即差唔多去到咧，即係1/3啊，即係去到接近咧30零40% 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厲害嘅，由低位彈到上去啊！咁所以嚟講咧，你去到呢啲咁嘅位置咧，如果係要即係超買咧，應該咧就認真錄翻落嚟。咁但係咧，佢咧支持力度都係叫做比較強嘅一隻股份咧。而家去翻啦300蚊呢啲位置啦，可以挨住條10天移動平均線咧，就可以考慮一下啦。咁大概喺咩位置？都係去翻290蚊呢啲位置啊，就先即係先再考慮啦。咁而家都仲有，我諗都有3-2% 嘅即係跌幅啦，叫潛在跌幅咁，但係都唔會跌得太急㗎啦。呢只股票，因為都係講過啊，汽車板塊都係個強勢嘅表現啦，要佢碌翻落去喂250啊、270蚊，除非啊大環境嘅一個影響啦。咁但係你見到6月份都開始一個銷售旺季，咁佢又會繼續咧跑上去，因為始終啊，佢係一個新能源汽車嘅龍頭嚟嘅，要佢跌咧真係唔係咁易啊！咁所以大家都要，佢有陣時都要把握機會，可能佢跌5-6% 啊，你就要啦去入一入啊去。
去作出部署噶啦，要佢大跌咧，基本上咧就比較難少少啦。